大家好，今日會同大家講下 Spiral 嘅。好啦，Spiral 呢個平台咧，主要你都會見到啦，會有4個嘅唔同嘅 Apps 啦，分別係 Quickfire、Teamup、Discuss 同埋 Trip 嘅。咁我哋分別係有啲咩用咧？嚟緊落嚟呢段影片咧都會介紹一下嘅。好啦，我哋首先去到 Spiral 嘅網站啦。入到嚟呢度之後咧，我哋就會睇到一個好長一個好簡單嘅介紹啦。好啦，Quickfire 係做咩嘅咧？Quickfire 咧就係一個平台啦，你可以好簡單咁樣去派發一啲練習俾學生嘅。咁通常咧都會有啲 open-ended question 啦，每個學生咧可以顯示唔同嘅答案啦。咁咧另外咧佢哋都可以有啲 free drawing 嘅。好啦，Discuss 係咩咧？Discuss 咧就係我老師預備咗一啲 PowerPoint。咁之後咧可能喺其中一個 PowerPoint 裏邊咧，你可以插入一啲問題俾學生咧去做討論，去做回饋去分享嘅。Teamup 係乜嘢咧？Teamup 咧就係可以攞嚟做 project base 嘅 learning 嘅其中一個工具啦。學生咧可以你可以幫學生分組或者學生自由組合啦，或者 by random 咁去組合。之後咧學生 base 呢個 grouping 裏邊咧，佢可以共同去協助佢哋去 present 嘅 material 嘅。咁最後咧 Tips 係咩咧？佢就係一個咧俾睇影片嘅平台啦。咁老師可以喺一段影片裏邊咧插入唔同嘅問題，唔同嘅位置插入問題啦，去俾學生去作答嘅。好啦，Spiral 另外一個好嘅地方咧，就係可以 integrate with 唔同嘅 platform 啦，特別係我哋成日都會呢個平台都會介紹嘅 Google 啦。咁所以我哋可以 login 翻我哋嘅 Google account。咁而家簡單講解下 Spiral 嘅網站個使用啦。好啦，咁你嚟到 Spiral 嘅網站啦。如果你係學生就 login 翻學生啦，你係老師嘅帳戶咁咪 login with 老師嘅帳戶啦，好簡單。login with Google。之後咧就會入到嚟呢個主版面啊，咁你就會睇到咧，佢可以俾你去即刻去開啓唔同嘅app 啦，咁有4個啦，總共有呢4個，你都可以新增一啲 app 嘅。咁咧佢亦都可以咧去 search 一啲現成已經有嘅一啲 activity 嘅，咁喺呢度咁樣撳 perfect activity，咁咧佢就會顯示到咧其他人 share 出嚟唔同嘅製作咗嘅活動啦，咁佢都會 show 翻用顏色去 show 翻紅色粉紅色係 Quickfire 啦，綠色係 Teamup 啦，藍色係Discuss 啦，跟住另外可能深藍色咧嗰個咧就會係一個貼嘅影片嘅。咁好啦，咁啊介紹下唔同嘅位置啦。My Activity 呢個咧就係儲存咗你所有曾經做過嘅 activity 啦。咁 Timeline 呢度係乜嘢咧？Timeline 咧就係你之前做過俾個學生嘅一啲嘅一啲練習啦。咁因為之前冇俾過，咁好啦。另外咧 Classes 嗰度咧，其實佢有一個最好嘅 integrate with Google 嘅 function 咧，就係佢可以新增一啲 class 喺邊度嚟嘅咧？譬如咧，你當然可以喺呢度 add new class，跟住咧加一個新嘅班別，手動去咁做啦。咁但係咧，另外一個頭先講過最好嘅地方咧，就係咧，佢可以直接由 Google Classroom 咧入學生入嚟嘅。咁所以咧，呢一堆咧全部都係呢3個咧都係由 Google Classroom 直接咧去 synchronize 落去呢個 Spiral 裏邊啦。咁咧嚟緊落嚟咧，以下咧你可以撳呢度啲 link 去睇翻每一條關於每一個個別影片嘅教學使用。咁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